大家好啊！今日係復活節假期啊，上中山、清遠同埋農村裏面玩一玩啊，上大陸玩啊！我哋今晚就漏夜上去，就避免太多人上大陸玩啊！我哋而家就去到深圳灣口岸啊，好多人啊！而家我哋又坐永東巴士啊，上去中山嗰度啊，好塞車啊，要等啊！而家就係早上啊，去到屋苑裏邊啊，而家就影一影屋苑裏邊嘅環境啊。基本上我哋住呢就住咗2房嘅，咁呢，而家個屋苑裏邊呢個內園嚟嘅，我喺個露台影出去啊。咁下邊都好多園林啊，都幾清靜嘅，幾好住嘅，同埋有2個好細嘅遊樂場啊，線滑梯嗰啲嘅。咁而家影到呢，就係對面個屋苑啦，都係一個內園嘅環境嚟嘅，咁都係一個比較清靜嘅地方。咁呢個屋苑呢，基本上呢都係有11層樓高啊，唔係好高嗰啲屋苑嚟㗎，空氣都幾好啊。望過去都全部都係對面都係陽台啊。我哋企緊影出嚟嘅地方都係陽台㗎。雖然係細，但係都幾清靜，幾好住。咁樣而家就係望下下邊嗰啲樹啊，同埋嗰啲走廊平台嗰啲地方啦。咁就基本上就係呢個屋苑個情況啦。咁我哋而家朝頭早就打算去飲茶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就係去東區嘅萬象匯嗰度飲茶嘅。咁萬象匯嗰度呢就有一間茶樓啦。咁我就可以睇一睇下有咩食。咁咧，我哋咧就最主要叫做六樣啦，有粉果啦，有一口豆腐啦，同埋有韭菜餃啦，韭菜豬紅啦，同埋呢個腸粉啊，再加埋一個鳳爪排骨啊。咁我哋就睇下有咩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韭菜餃嚟嘅呢個。一口豆腐啦，呢個就係炸嘅一口豆腐。呢個咧就粉果啦，小欖粉果嚟嘅呢個。同埋呢個就係排骨飯啊，鳳爪排骨飯啊。咁呢個就係嗰間酒樓嘅環境嚟嘅。你見到都好多嗰啲配料嗰啲俾你啦。咁呢間酒樓咧就叫做金閣佬啊，金閣佬啊，都好多人嘅，好多人飲啊！依家就嗰啲煲水嗰啲嘢咯。咁而家就睇一睇嗰個菜單有咩食啊，簡略咁望一望啊，俾大家。咁呢度就係蒸啊，蒸籠嚟嗰啲嘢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回味無窮喎，都係炸嘢嚟㗎啦。咁呢度咧又有懷舊點心、出水芙蓉，跟住咧就開胃小吃喎，潮式滷味啊，鮑參翅肚啊，名廚推介喎呢啲精美小炒，都好多小炒喎，有餸叫喎呢度可以。咁就有無辣不歡喎，辣嘅啲，五谷豐收啊，啲炒粉麵飯嗰啲咯。咁基本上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完嘢就到外邊行下啦，啲舊樓區啊，咁都好多特色嘅。而家見到就係有嗰啲油畫，將啲舊樓翻新啊，比較特色嘅。
呢個就係萬象匯對面嗰啲舊樓嗰啲地方咯。所以我就把呢個地方咧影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幾有特色嘅。自己遊上去嗰啲人咁樣咯。跟住咧就見到有啲咩28蚊乳鴿喎，都幾抵啊！咁咧而家就翻咗屋苑啦，休息一陣啦。而家又到5點半到啦，而家就過去咗一間屋苑樓下嘅酒樓裏邊啊。叫3個小菜啊，簡單食啦。咁最主要咧就有一個蓮藕啦，豬骨蓮藕啦，同埋一個乳鴿啦，紅燒乳鴿，同埋另外一個咧就皇帝菜咯。咁呢個蓮藕都幾特別嘅，唔係到個地方酒樓都有得食。咁第二日我哋起身啦，又到第二日嘅早上啦。咁而家咧就都係喺屋苑裏邊咧，諗住又係去飲茶啦。咁跟住咧就去依間就叫一品御廚啦。咁咧就係張家邊中山港嗰邊嘅。最主要咧就係有黑松露野芹餃啦、特色煎餅啦、狀元及第粥啦，同埋呢個乾炒牛河咯。咁呢個咧就係乾炒牛河咯，都幾大碟啊！咁環境都幾好嘅。呢個就係粥啦，呢個就係嗰啲煎餅喎。另外呢個就係餃啦，4個都好飽。咁我哋而家就食飽啦，就打算咧就坐高鐵去清遠玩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放低咗行李啦，就諗住去食飯啦。咁我哋去嘅咧就係呢間食竹苑牛莊啊。咁呢間竹苑牛莊咧就主打咧就係桑拿雞啦，同埋牛肉火鍋嘅。咁我同我老婆咧都唔食牛嘅，所以我淨係食咗桑拿雞嘅。咁基本上咧呢個桑拿雞啊，上邊係蒸啦，下邊就放晒啲骨啊，嗰啲蔬菜啊放晒落去嘅。咁我食完嗰啲上面啲肉之後咧，嗰啲精華咧嗰啲油咧就會跌晒落嗰個鍋底裏邊咯。跟住咧裏邊咧有啲瓜菜啊，係咪？同埋啲雞嗰啲骨咧一齊煲咯。跟住咧就可以食埋啲湯底啊，所謂都幾好食嘅。咁第二日咧，我哋就入去清遠裏邊嗰啲農村住下咯。咁呢個就係農村裏邊嘅環境嚟嘅，咁就基本上都係農村咯，田園風光咯。咁我而家就影下啲農村裏邊嗰啲田園風光咯，俾大家睇下咯，都幾寧靜嘅。咁呢個就叫做大山崎村咯，咁呢個就叫大山崎村咯。咁裏邊都可以種下菜啊，種下米啊，耕田啊嗰啲地方嚟嘅，但係就唔係好大嘅。咁而家影到嘅地方咧就係一個池啊，裏邊之前係種米嘅，而家未有種米，咁可能遲啲有人會種米咯。咁附近大部分都係2層啊，或者3層高嗰啲屋嚟嘅。咁而家呢個地方呢，而家都開始比較少人住㗎啦，大部分都係啲老人家啦，同埋啲狗咯，都幾多狗啊，老人與狗啊。咁而家你見到我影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家人嘅嗰啲菜地啊，佢哋都會種少啲菜自己食嘅，因為始終佢有地可以種啊，所以就係好多人喺度種下田啊，馬戶生活咯，都幾特別嘅體驗啊！嗱，而家你見到一隻狗啦，又見到隻狗啦，佢又望住我喎，隻狗想行埋嚟又唔夠膽啊，因為陌生人啊。其實佢哋啲狗都幾細膽啊，你企喺度佢驚你啊。
呢度啲菜唔知可唔可以摘嚟自己食呢？會唔會俾人鬧呢？嗱，見到有個人喺度整緊啲地咯，幾悠閒啊！呢啲生活，不過你睇下怕唔怕悶咯？哇！隻狗仍然都未走喎。咁而家就去咗一間屋裏邊，望到有人養鴨啊，係咪鴨呢？定水鴨呢？我都唔識分啊！有3隻啊，喺度食緊嘢啊，都幾肥喎。係啊，佢哋當地嗰啲鴨咧，或者雞啊，都好好食嘅，好有彈性嘅，因為佢哋係放養嘅，基本上都係。即係唔似喺香港韞住晒啊！啲雞好腍啊！啲香港啲雞新鮮都唔好食嘅。佢哋嗰啲雞鴨啊都好有嚼喉啊！所謂你見到佢而家都係俾佢周圍行嘅。哇！呢3隻鴨都勁喎，食3隻鴨食咁多嗰啲食物啊，都幾肥喎又應該。佢哋基本上咧好多都起碼養半年㗎，佢哋嗰啲，所以佢有雞有雞味咯，鴨有鴨味咯，所以就咁樣，特別好食嘅。啲菜啊特別甜添，啲菜頭先講啊，你見到佢哋真係自己種啊，佢哋基本上都唔會落農藥嘅，因為佢哋自己食㗎嘛。咁啊啲菜特別好食啊，啲肉都好好食嘅。咁而家就望到另外一笪地方啦，咁就都係個祠堂啦。而家我想睇一睇對面啦，對面咧見到都係有一個山仔、山丘咧可以叫，有山有水啊，風景一流啊！有山有水，風景一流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